最近有位天王嫂上咗綜藝，發生咗單人房事件啦。咁有啲朋友就話覺得佢嘅行為好自私，有啲人就會覺得冇乜嘢啫，佢都係為咗自己爭取係自愛嘅表現。其實自愛同自私係點樣分嘅呢？呢兩集非常重要，因為睇完之後你哋會識得分究竟你哋自己啦、你哋身邊嘅人或者阿天王嫂嘅行為係屬於自私定係自愛。有好多人以為咧太愛自己會變咗做自私，其實呢個觀念係錯嘅。自私唔係自愛嘅極致，而係佢哋啱相反，係兩個極端嘅嘢嚟嘅。點解我哋要分清楚呢兩樣嘢呢？因為自愛可以令到我哋嘅人嘅能量越嚟越好，無論係財運、感情、事業、人際關係，甚至自己嘅健康都會變得好。但係相反，自私就會令到我哋能量越嚟越差，亦都唔會話咧淨係一方面自私咁會影響其他方面嘅，咁唔係咁嘅。究竟你而家做緊嘅嘢係屬於自愛，令到一啲好嘅嘢追住你啊，定係你做緊嘅嘢屬於自私，令到好嘅嘢不斷喺你身邊流走呢？大家可以睇住條片 check 下自己有冇呢啲情況，咁如果有嘅話，又應該點樣做去改變能量呢？我哋應該點做先可以令到我哋能量好好又唔係自私呢？如果你覺得我就係會講嗰啲搶人嘢、斤斤計較、攞人着數嗰啲嘅話咧，可能你個心裏面都會諗，我都知啦。但係如果有睇開我 channel 嘅朋友都知我唔講呢啲普通嘢噶嘛。同埋咧，大家一定要睇到最後，因為今日最後講嘅一種類別咧，可能大家都未必係好容易察覺到嘅。我覺得呢幾年咧有一啲字，譬如係話課題分離啊、自我接納啊，或者設立一啲界線，其實咧好多人濫用咗呢啲字啊。有啲人真係設立一條所謂嘅界線，然之後將自私嘅行為合理化，因為覺得咁樣可能係守護自己嘅能量。我諗係因為有啲朋友其實唔係太了解自私同埋自愛佢哋實質上嗰個分別係啲乜嘢。但係我要重複多次就係，你點樣自愛都係唔會變咗做自私嘅。自愛嘅人咧係會付出，自私嘅人唔會。所以如果你係好自愛嘅，你亦都識得付出，咁你好多付出係唔會變咗做自私噶嘛。點解我哋要識得分自愛同自私係好重要呢？因為前幾集其實我哋一路都喺度講緊一個核心觀念，就係如果我哋要想變得好運嘅，我哋要將自己嘅能量放喺自己嗰度，唔俾其他人影響，而且要專注當下。咁有啲人就會可能覺得，喂，咁樣係咪好自私啊？唔理其他人感受啊，就係掛住自己。表面上自私同埋自愛其實都好似關注自己咁，但係能量層面上面佢哋係天差地別嘅。特別係好多自私嘅人咧，其實佢哋唔覺得自己係自私噶，佢哋真心係覺得自己係喺度專注緊自己啊，為自己設立界線，保護自己，為自己努力嘅啫。所以首先我哋必須要了解到兩者喺能量上面嘅本質。嗱，我哋可以諗下，我哋喺個沙漠度自己有一杯水，而家有人問我哋可唔可以俾2啖水佢飲啊？我哋嗰陣時可能會覺得，哇，好唔想俾佢啊，因為我自己都唔夠飲，我想拒絕佢啦，想猶豫啦，又或者我唔出聲，然之後等佢知難而退。就算最後真係唔好意思拒絕俾佢飲咗2啖，自己都會覺得好心痛，因為覺得自己都唔夠啊嘛。然後可能會諗，都係要收埋一杯水先啦，如果唔係下個人又問我都唔知點算啦。呢一種唔想俾出去嘅能量，就係自私背後能量嘅匱乏 lack， 即係唔夠啊。自私嘅人咧，未必係啲壞蛋嚟嘅，但係佢哋係真心覺得唔夠，即係覺得嗰個資源有限，俾咗出去就冇。呢啲嘅匱乏感會令到佢哋好緊咁樣揸住自己僅有嘅嗰杯水。佢哋未必係嗰啲攞人着數或者借咗人錢唔還嘅人，但係佢哋會計較自己嘅每一次付出，又或者淨係付出好少，甚至唔願意付出。但係能量就有啲好得意嘅地方，你越覺得唔夠，你越唔敢俾出去，你就會越冇，越快流失。因為匱乏本身就係一種低頻嘅能量，你越匱乏，你就吸引更加多嘅匱乏。你覺得你攬住個杯水好安全，唔係啊，佢會流失㗎。但係當你如果面前有1000杯水都多到飲唔晒，而家有個人問你可唔可以俾杯水佢，你會點做？可能你半秒都唔會猶豫就飲啊，甚至可能你會問夠唔夠啊，使唔使飲多2杯啊？你俾完杯水佢嘅時候咧，可能你仲會覺得係好開心，因為可以幫到人，可以同人分享。呢一個能量嘅背後就係豐盛，你夠好，你有特可以俾人。我呢輪真係賺到夠啦，我真係好想俾人賺下。我哋成日都話要將能量放翻喺自己身上，呢個原因唔係為咗有力去話俾人聽自己條界線喺邊，亦都唔係有力去推開人哋，唔俾人哋過嚟飲你嗰2啖水，而係為咗首先將自己嗰啲杯裝滿晒。當你已經有足夠嘅水滿晒，甚至寫晒出嚟，你自然會想分享，而且分享嘅時候你亦都會覺得毫不費力，唔會覺得心痛。所以個分別喺邊呢？自私嘅人係覺得唔夠，要將所有嘢留翻俾自己。
匱乏啊嘛。自愛嘅人相反，因為佢哋將能量放咗喺自己嘅身上，佢哋夠強大，所以可以俾出去，而且因為佢哋夠膽俾出去，所以越嚟越多，越嚟越豐盛。我哋一定要了解一個狀況，就係如果我哋成日都係收埋嗰杯水嘅話，其實佢會變得越嚟越少。如果你要有足夠嘅水飲，你就唔可以淨係收埋你僅有嗰一杯水，因為一定要有能量流動，呢個概念非常重要。如果你咩都係諗住我自己做好我自己就得噶啦，我自己搞得掂噶啦，我唔使同人交流，人哋唔使幫我都唔使幫人嘅，你咁樣諗嘅話呢，你支水一定係越嚟越少噶。咁有啲人可能會覺得我自己都係得我嗰一杯水，咁我點同人分享啫？大家繼續聽落去會一路講嘅，但我哋而家首先了解一下自愛同自私嘅人嘅一啲特質先。其實喺同人相處嗰度咧，好容易睇出嚟嘅。嗱，好似同伴侶溝通為例先啦。自私同自愛嘅人表面都係好似講自己嘅感受，但係自私嘅人講自己嘅感受嘅時候咧，會係顧住維護一啲自己想要嘅嘢，即係佢哋甚至未必係商量，佢哋淨係想表達，咁唔係一個雙方面嘅溝通，而係單方面自己講嘢。當對方難受或者唔接受嘅時候，可能會覺得呢個就係對方嘅問題咯。我自己咧就係要維護我自己想要嘅嘢同埋我嘅界線。當佢哋面對一啲過咗去嘅事情，可能佢哋都會覺得咁發生咗啦，咁唔係點啫？佢哋未必會諗翻我之前咧呢件事我有啲乜嘢做得唔好，我下次應該係點做？即係個自省嘅能力係比較低。例如有啲人可能指出佢哋同其他人相處嘅時候有啲做得唔好嘅地方，佢哋可能會話咁下次注意咯。但係下一次其實佢哋都係咁做嘅，亦都唔會諗下自己即係做得有啲咩唔好啊，而家要點樣去彌補？有啲自私嘅人好容易會覺得係對方唔啱啦，對方唔聽自己講，又甚至唔愛自己。有啲可能更加覺得咁對方真係一個唔啱嘅人啦。佢哋咧唔會好積極去解決件事嘅，反而佢哋嘅態度會係咁我係咁噶啦，我嘅性格係咁樣，我嘅需要就係咁樣，我要尊重我自己，我要維護我自己想要嘅嘢，所以我唔會退讓。再唔掂嘅件事真係解決唔到啦，好解決個人，因為佢哋覺得咁樣係守護緊自己，愛緊自己，就好似唔俾人入侵自己嘅領域咁樣。簡單啲嚟講咧，佢哋唔係淨係要喺嗰場交或者嗰件事嗰度贏，而係整體個立場要贏啊！因為嗰個思想就係我如果去退讓嘅，你就會得到啲嘢。當你去得到一啲嘢嘅時候，就係我蝕底。呢一個退讓會令到我失去一啲嘢，而且我同你嘅關係係對立嘅，就好似杯水咁，你飲咗我兩啖，我就冇咗嗰兩啖，係對立嘅關係。但係自愛嘅人唔同，嗱，佢哋喺行為上面亦都未必係話一定要就晒對方，避免衝突，一定要退讓，而係佢哋會去睇要嗰件事對大家都好，因為佢哋夠自愛，佢哋都覺得自己好，佢哋係一個強者啊。個底層思想就係我有能力去維護我自己想要嘅嘢，同時照顧埋你嘅需要同埋感受。佢唔會覺得我俾咗嗰兩啖水你自己就冇，反而佢會積極去揾一啲方法去令到大家有更加多嘅水源。喺你哋嘅對話間，佢哋會問你嘅意見啦，一齊去揾一啲共識，會集中係處理嗰一件事，而唔係你有問題，你唔啱，你個人有性格缺陷，你唔啱佢。再深入啲嘅咧，就係其實佢哋都明白有一啲好嘅關係，可能身邊一個人可以扶持佢哋事業啊、金錢上面樣樣都好啲，所以佢哋了解到點解要大家都好。佢哋都唔會覺得我一退讓就係冇咗自己或者冇咗自己想要嘅嘢，因為佢哋了解到自己嘅價值唔係要由唔退讓去證明出嚟，佢哋退讓得起，因為佢哋夠愛自己，內心夠強大。講一個情況俾大家聽，不過其實呢啲情況咧係冇分男女嘅，男同女嘅自私嘅比例其實係差唔多嘅啫，只不過咁啱呢個 case 嘅性別係咁。老婆同奶奶唔啱，嗌完交，老婆夜晚唔開心同我老公呻啦，自私嘅老公大概就會話喂，咁我都冇辦法啊嘛，你咪就下阿媽咯，老人家，我媽不嬲都係咁噶啦，咁你想點啊？講多幾句可能就會覺得喂，好眼瞓啊，聽朝有個會要開一次先講。以上嘅說話咧都係發自佢嘅真心嘅，佢真係覺得自己幫唔到手，真係覺得老婆要自己處理。但自愛嘅老公咧唔同，佢首先會聆聽，然之後一齊去揾一個解決方法出嚟。可能佢自己嘅諗法都唔知啱唔啱，有冇用噶，但係會去面對。呢個老公可能會講可能咧今日咧你哋去嗌交呢個位咧，其實我都應該要出聲，但係我冇出聲，我都覺得自己唔係做得咁好，我覺得自己係需要改善嘅。咁老婆你覺得我有啲乜嘢做可以幫到件事啊？當佢要瞓嘅時候咧，可能佢都會解釋，
我都明白咧，你係唔開心嘅，咁等我聽日去思考下點樣做先。嗱，而家夜啦，不如我哋傾多15分鐘啦，講下其他嘢，然之後開心去瞓覺啦。我聽日放工翻嚟咧，即刻同你處理呢個問題，好冇？最緊要咧，其實佢係知道自己係喺呢件事上面係有責任，而佢係必須去處理同埋面對。嗰個分別就係咧，阿自私嘅老公覺得喂，真係唔關我事啊嘛，可能佢係會唔記得咗，根本阿老婆同阿媽嗰個相識就係因為佢，而佢亦都唔想去盡力或者嘥力或者努力去處理呢一啲咁難去面對嘅衝突。其實咁唔想去努力去付出去負責任咧，又係揸實咗自己個杯水。至愛嘅老公就係我信任我自己有呢一個能力，我有能力去安慰老婆、安慰阿媽處理好呢件事。而喺長遠嚟講咧，呢一個老公咧，其實亦都係聰明啲，佢哋喺個心裏面亦都係好明白，好嘅氣氛先可以令屋企每個人身體健康，自己都長命啲。而且佢唔係淨係一味退讓嘅，喺瞓覺嗰件事上面，其實佢係提出咗呢一個核心要求，就係嗰刻佢要去瞓覺，而唔係攞瞓覺去過咗呢件事唔再處理。喺呢度咧，介紹兩個詞語俾大家，我哋要學識點樣去分辨乜嘢係核心需求，乜嘢係非核心偏好。喺呢一件事上邊，至愛嗰個老公唔係去逃避，佢亦都係諗住去解決呢件事，只係喺嗰一刻佢嘅核心需求係因為佢聽日有一個好重要嘅會，所以佢要去瞓覺早啲休息，而佢亦都選擇咗用一種照顧對方感受溫柔嘅方法去同老婆傾。但係如果同一件事嗰度，當你去講出嚟係唔顧對方感受，然後覺得我個人係咁直接噶啦，係啊，係有嗰句講嗰句噶啦，係咁唔中意轉彎抹角噶嘛，咁呢一啲係你嘅非核心偏好，而唔係你嘅核心需求。除咗伴侶之間嘅關係，其實去傾生意或者同同事之間嘅關係亦都係一樣。自私嘅人喺職場上面都可能會覺得嗱，我就係設立咗呢啲界線噶啦，唔係我嘅嘢就一定唔做。呢啲能量亦都係攬住個杯水。但係自愛嘅人可能會覺得，我今次係用咗2個鐘頭去幫你去做咗一件事，但係我都仍然會有能力去應付我自己嘅工作。可能佢哋亦都會覺得我幫下你，你幫下我，同同事或者同我客之間嗰個好嘅關係就係咁樣建立啦。同人傾生意一樣啊，其實我哋想啲好處，我哋啲利益全部都係落晒喺自己嗰度，定係想大家都可以長遠咁樣合作落去呢？長遠合作就係 win-win 啊嘛。如果能量唔對等嘅，成日都係一家要輸嘅，其實個合作都唔會長遠。就算喺間公司度，老闆同個員工都係噶，你成日都要個員工去蝕底嘅，個員工遲早亦都會覺得好多怨氣啊，唔想做噶。自愛夠強大有能力嘅老闆就係我有能力去管理呢一間公司，帶住間公司去賺錢，同時我有能力對我嘅員工好，因為佢哋知道佢同員工係同一個 team 啊，唔係對立，即係話阿老闆蝕底咗，員工賺咗，唔會咁樣覺得啊。唔肯幫人、唔肯付出嘅人呢，個能量好收縮、好防衛，都好似咁樣縮埋嘅。呢一種嘅狀況，亦都會令到我哋唔打開自己，俾一啲好嘅能量過嚟我哋自己嗰度。而我所講嘅呢啲能量，當然係包括錢啦。其實錢同事業都係，你有嗰種自愛嘅能量，覺得自己好，覺得自己有能力，嗰啲錢啊、運氣啊或者貴人先會過嚟幫你。但係我今日想講最後嘅呢一種嘅能量自私嘅人，佢哋唔係嗰啲攞人着數、斤斤計較，反而係一啲唔願意接受人哋幫助嘅人。大家要留意下，一般人以為自私就係攞着數，但係其實自私嘅最核心係一切以自己嘅安穩、方便、利益為最高原則。有啲人拒絕接受人哋嘅幫助，表面睇嚟係好似係喂，我真係自己搞得掂喎，或者我唔想麻煩人，但係佢哋背後有時係唔想欠人哋人情，因為覺得欠人哋人情係一啲負擔同埋風險喺度。例如嗰個人免費幫我整電腦，但係我第日可能要聽翻佢幾個鐘頭訴苦，哇！咁我仲可能蝕咗幾個鐘俾佢，不如我自己揾幾百蚊去揾人整咗個電腦好過啦。或者第日佢提出任何要求，可能我要跟住佢嘅節奏，我冇得拒絕。所以呢啲人寧願一開始就唔接受其他人嘅幫助，因為佢哋怕要還嘅時候，可能嗰個成本仲高過自己嘅得益。對於呢一類自
自私嘅人嚟講咧，佢哋覺得避免麻煩比起維繫關係更加重要，因為佢哋唔想失去嗰個控制權，第日要幫翻人哋，令自己處於一個被動狀態。當一個人佢嘅決定係為咗避免將來有一啲麻煩或者損失嘅時候，即使佢冇攞人着數，只係拒絕受一啲幫助嚟避免佢將來有可能需要嘅付出，其實都係一啲自私嘅能量。呢一種諗法或者做決定嘅態度，其實亦都係會令到關係冇能量流動，因為真正嘅連結係需要雙向嘅給予同埋接受。今集講咗好多唔同嘅狀況，唔知大家有冇覺得自己有呢一啲嘅行為或者傾向，又或者有冇呢啲咁收縮嘅能量呢？咁有啲朋友可能會話：喂，我真係得一支水，真係俾唔到人，咁應該點樣處理呢？我哋點樣做先可以達到一齊贏、一齊得益呢？下集會繼續同大家講。今集講住咁多先，走之前記住 CLSS，下集再見，拜拜。